有調查話咧，有60%半嘅人都冇做運動嘅習慣喎。佢哋通常嘅藉口咧，都係話冇時間去做 gym 啦，又或者咧屋企冇呢啲嘅健身器材，呢啲其實都係藉口嚟嘅啫。嗱，今日咧我請到2位教練教大家啲簡單嘅健身動作，咁就冇藉口啦。嗱，每日只要做5分鐘，咁就可以達到全城動、全城做運動嘅目標啊！可能大家有陣時咧都會去健身室度簡單地舉下機，又或者屋企做下掌上壓啦。不過要有效地又針對性地咁樣做一啲嘅健身動作咧，咁就要請下阿咪教練啦。阿咪，今日我哋會做啲咩動作咧？今日我哋會做2-3個動作咧，都係做全身嘅肌肉嘅。咁我哋盡量咧就會揀一啲唔需要用工具嘅動作啦。屋企做到係嘛？喺屋企做到啊，冇錯。首先咧，我哋趴喺度。咁我哋為咗增加呢個動作難度咧，我哋可以選擇單腳去做。OK， 跳翻上嚟。咁每邊腳咧做10下，做完10下之後咧就轉腳。咁咧，如果你想增加呢個動作難度咧，我哋可以喺每一次落去嘅時候咧，加下掌上壓。咁呢個動作咧，主要咧就係鍛鍊到我哋大腿啦、pat pat 位置啦、core 啦、手臂後面啦，同埋我哋嘅胸口嘅。咁呢啲動作咧喺屋企都可以做到嘅。咁我哋只需要咧去一啲運動鋪頭買一條普通嘅橡筋帶，綁住喺屋企啲門釘啊或者柱嘅位置咧，拉實佢。跟住咧保持住手臂同心口一個三角形嘅位置，下半身唔喐，淨係轉上半身腰以上嘅地方，慢慢翻去中間位置，再轉第二邊，重複呢個動作大約20下到。如果你覺得條橡筋帶俾你嘅力唔夠嘅，你可以再向後褪一步。你褪得越後咧，個拉力會越大。如果揾唔到呢條橡筋帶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有另外一個做法咧，都做到同一組肌肉嘅喎。我哋可以首先瞓喺地下度先。好，首先我哋咧大自然咁瞓喺地下度啦，雙腳伸直，兩隻手咧擺喺地下度做一個支撐點，提高雙腿，跟住慢慢向左右擺動。盡量咧唔好俾個背脊離開地下太多，咁亦都係啦，來回20下到。OK， 亦都會係做到我哋嘅腹部嘅肌肉嘅。